呢隻咁可愛嘅黑柴係邊個啊？係 Cookies 啊！Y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-Man， 今日有 Cookies 喺度陪我一齊拍片嘅。今日呢條片呢，想拍一日遊咁樣幫 Cookies 揀衫買衫咁樣。然之後而條片嘅最尾，我會同佢一齊襯翻件衫啦，然之後會一齊整翻件情侶裝咁樣嘅。走咗好多間寵物店都揾唔到啱 Cookies 嘅衫啊！今日出師不利啊！去咗好多間寵物店都揾唔到有啱 size 嘅衫俾 Cookies， 唯有喺南豐紗廠一間寵物店裏邊揀咗一頂帽同佢配搭。喲，咁嘅你？最終同佢襯咗件情侶衫，啲顏色好夾咯，係咪好靚呢？好啦，係時候講拜拜啦！鍾意嘅朋友記得畀個 like 畀我，有啲乜嘢可以喺下邊講，最緊要係咩啊？訂閱我 J-Man。